再敬一杯，再干一杯。
有情人到来后，也让你有天后。从此年年一杯，有情人终成家义，让家人称我美丽。祝你新婚快乐，祝你百年好合，这风马人生路充满温馨和幸福。祝你新婚夜里今后美丽完美，我们为爱情干高姐，你们长话高姐。好，謝曬今日嘅謝惠嘅掌聲。今日有啲聽攞紅包真係希望時光倒流喎，我哋平時儲咗老婆啦，唔想呃回啲都唔得係咪啊？多謝，好啦，咁有問乜位？OK，等先嚇，等你 OK。冇問題，我就俾你個紅包你嘅，揸住翻就係走過山場5曲嘅我哋今日嘅主家，而家對新人嚟一定要有字嘢嚇。我哋應該要以最以掌聲嚟歡迎今日嘅主家，台中有全國嚟嘅嘛，我哋真係
场，有请掌声欢迎。好，我有請主家嘅阿婆婆啊。仲有冇？有位婆婆未上嚟啊？你唔上嚟啊？仲有呢位貴親嘅啊，阿梅姐。冇啦，加油！前世注定好姻缘，有情人都终成眷属。在此工作每一对新人，心心相印，白头偕老，走向新佛门。清浅池塘，鸳鸯戏水，红伞翠盖，并蒂花开，双双对对，恩恩爱爱，柔情蜜意，幸福花开。将邀我们的一对新人，两股连心，三星拱照，四季平安，五福临门，六贺同春，七财子弟，大发吉祥，九子十成，真是十全十美。再一个热烈掌声你们的一对新人，多谢。天賜良緣好佳偶，配成齊天鮮花夜夜，亦正是人生最美麗之刻。今晚嘅一對新人在家長陪同之下，喜氣洋洋出席呢個結婚晚宴。小朋友就係走過三巡五福臨門，有請各位大家一齊起立，一齊嚟暢飲三杯，有請。恭喜恭喜，一聲恭喜萬聲賀，婚宴喜慶聚一堂，舉杯飲勝共歡樂。打杯酒恭祝今晚對新人美愛姻緣比天高，恩恩愛愛萬年長，祝你新婚快樂，百年好合，永結同心，白頭偕老。咁大家一齊嚟啦！好似冇咩幫手嗌咁啊，係咪啊？大家發現我親朋戚友，大家咁想起抽咗寶貴時間參加結婚晚宴，令到大家感到無常之光榮。你哋嘅用詞生興隆通四海，財廣潤八方來，希大家心想事成，萬事勝意。咁今年係1989年，恭祝大家新年發大財，橫財就手發大財啦！嚟呀！多謝飲過三杯風山水氣，今晚只係講早嚟賽博不成敬意，若有招供到地方，敬請多多原諒，多多包涵，多謝晒。咁啊，新郎哥同埋新娘唔該你留步啊嚇！啱啱經過咧，只交嘅敬酒儀式咁樣我哋嘅已經就嚟呈現啦嚇。咁啊，今晚男女主角喺台上啦，咁你哋有乜嘢要求啊？啊？冇反應，24號即係情人節係咪？新郎哥有咩嘢預備咗送俾新娘我啊？亦都係情人節。好啦，咁樣咧，而家我哋有少少要求啊，我哋邀新郎哥錫新娘好唔好啊？贊成冇？哇，有聲嘅冇聲唔算係咪啊？好啦，俾埋個咪你啦。有聽到聲冇你哋？冇
啊，未走得字，未走得字，未走得字，而家知。咧新郎哥寫新娘係咪？而家我請佢新娘寫翻新娘歌好唔好啊？啊，咁啊女仔寫即係斯文啲㗎係咪啊？我唔使聽㗎，係咁演得喎，係咁演得。OK， 大家俾掌聲鼓勵下新郎拍手喎。你唱什麼話？你新郎哥好唔好啊？啊，個名都唱得我愛你咯 ，OK。聽唔到佢。讓陽光曬曬他的額頭，一起掛起夢境的一樣。
阳光
个不算多，应该互相来照应合作吧，何必为情梦换一场？看浪花飞舞冲击，小小的彼岸却依然不改变，何必回顾那爱的雨伞？兩隻手開門扣先。邊個愛？唔好咁失禮。我點啫？好啦，好大啦。OK 啦嚇。空紅包好大啦。好啦，姑爺請阿姑爺落嚟，請落嚟。你閂咗個門正交翻未？嗱，你俾利是先，俾利是，阿姑爺你俾利是咁影個相，阿新娘哥揸住啊，睇住個機，大家睇住個機。細路教佢。點出嚟唔使嘅，細佢，細啦真，我應。而家搞翻兩條出嚟。哦，唔知等得咁燈光而家。食緊少少。最緊要我食緊嘢就唔會有污染啊嘛。我應該左手啊。開嘢啊！咁公司先咪潑兩片。嚇？公司先兩個咁潑兩片。經口。足資今晚係成晚有機會勝利。哇！出大啊！個大啊！噗聲啊！睇你而家心口。噗聲啊！聽我叫添啊！聽得到呢度。啱未聽到啊？哦，得唔得？整個咖啡你。咁佢大嘴高，涼一涼佢聲啊！涼一涼佢聲啊！玩冇玩呀？好啊！好啊！好啊！夠啊！係。帶住去兩殺啊！兩人嚟。呢個咪就係嗰啲人你要試啊嘛。有茶㗎，有茶㗎。係啲啊。係咁樣。叫五毛坑湯啊，8用滿堂啊。有茶啦。睇下姑娘啦，就3星啦，姑娘今年又添丁啦咁分，企埋去啦，快啲啦！唔使睇實海度㗎。啊，換禮嘢，你哋拜拜，有冇水冇啊？你哋有咩你？你女啊喂，阿文，唔得啦，得。
企埋幫媽姨錄影起嚟嗰啲，做紀念佢呢個俾叔婆嚟睇。唔知啊，簡直望眼瞓到1點幾啊！伏低多少？哦。靚喎，靚。靚晒啦！OK 得啦，未我哋姊妹們啊嚇，未咁快到。未咁快啊！講傾下。得未啊？未。同你傾下偈，你唔好睇實嗰種。好睇實嚟嘅。哦。喂，仲你好興偈啊！你嚟知咪？年日影翻下嘛？翻去先。翻去先。你冇中得就嚟㗎。大哥啲32萬嗰份啊，2、4、6、8、10、12、13、13啦。計埋。你影頭先行出嚟嗰陣時，你入㗎。得啦，就會㗎係咪啊？睇多少阿姑爺入分鐘啦！好啦，阿姑，你啲影相機嚟啊！恭喜姑爺手交花，年尾啊做爸爸。年尾啊抱蘇蝦啦，姑爺銀樹開花啦，姑娘啊抱仔翻外家啦。你影咗啊？姑娘又係可以啦，姑娘係咁意啦，姑娘一陣冇火啊！火啊！會咪咁㗎？喺新房之前係兩公婆一睇喎，呢度之前係多人睇喎。好啦，拜堂啦，姑爺拜堂。搞啲我哋。阿姑爺企呢邊南咗嚟㗎。姑爺姑娘交晒天地三鞠躬禮，三鞠躬，焚香一塊請，焚香二塊請，焚香三塊請，初開天地盤古大王太陰太陽，萬壽天官賜出啊，門神將軍龍觀土地，唐番拿督如來佛祖滿天神佛眾位後請。豬酒禮大用肥雞奉敬啦，招財進寶啦，天成佳偶啦，呢對新人天賜良言，白頭到老，開枝散葉，丁財兩旺，兒孫滿堂，富貴榮華。姑爺敬杯茶，翻去日台升興旺，呢兩隻手咁勁啊！冇錯就得啦。姑娘敬杯酒，翻去升財又兩旺。係咯。頭髮財神一齊過嚟手禮大力肥仔同敬啊！萬事家好，姑娘翻嚟啦啊！你俾我保管啦，係我喺度咯。俾我啱啱你同我翻邊嚟？係咯，保管你啊！應該攞個桶幾靚啊！睇出哇，好桶。花好熱啊！呢個變花人。我拎起呢個先。
好月圓滿啦。咁就噴入啲嚟。姑娘快滿堂發財神三福恭禮，神香一拜請，二拜請，三拜請啦！請到關帝爺將軍、關成將軍、周通將軍三位一齊奉敬啦！觀世音菩薩送子齊敬請啦！姑爺姑娘入門，夫妻到老，白髮齊眉，周年旺相，步步高升啊！翻去大富又大貴啦！啊，一齊奉敬啦，滿堂佛祖啊！啊，招財佛爺爺啦，奉敬啦！啊，財神爺爺啦！千一千啊！你姑爺賺萬千啊！姑爺姑娘拜發財，地主三福恭禮，五方五土龍神啊，堂關地主、財神地主、前後地主、貴人地主啦，財帛星君，五方財寶地有添啊！姑爺天喜啊，新姑娘前後地主、財神地主啦，紅土紅紅啊，入門萬子天龍啊！啊，大財金三九位。啊，貴人得力貴人才啊，地方貴人輔助啦，大吉又大利㗎！大嫂，阿大嫂啊！好啦，行過去嗰邊拜祖，阿師奶對外英雄，三福宮金玉滿堂，開門堂上歷代祖先啦，一代祖、二代祖、三代朝上睇，朝上拜歷代祖先。未齊請齊，未到請到啊！大妗姐稟報唔到，唔好怪啦。啊，姑娘，朝上請，開門堂上歷代祖先啊！姑娘先嚟啊！添一添馬，500兒孫淨有添馬。冇周圍擺啊！三種。我冇諗到喎，我知啦，我冇諗係啦，姑爺130啊，寶燒落地，鮮滿地啊，130。俾啲寶寶啊，姑娘。啊，寶燒落地啦，兒孫滿地啊！奶奶，你接俾啲寶啊，金銀珠寶啊！新姑爺、新姑娘生啊，姑爺添第一口，恭喜姑爺全馬銀行家大戶口啊！姑娘買鑽石買金條啊！攞起嚟，俾我啦，姑爺，拜滿堂神啦，大富大貴啊！姑娘知俾地主啦，啊財帛星君啊，五方財寶啊！好啦，阿奶奶你哋受
À Trinh Trinh à. Thấy gì? Ai thấy gì đâu? Cắm thả là cắm thả. hiện代早三代朝上請朝上拜，未齊請齊，未到請到啊！大冚嘢品報唔報唔好怪。我哋姑爺姑娘翻去出入保人出外保外啊！年頭保到年尾，月頭保到年尾，升台兩旺，豬滿堂。姑爺你哋又撈起撈到風生水起，阿姑娘翻去大佛又大鬥。你而家斟啊，太老爺係朝上請太老爺，阿爺飲茶。今日孫女成人之日啊，與輝之喜啊！朝上請阿泰安人啊，高樓同地有人啊，你行一邊啊！行前啲安人啊！咩啊？打落你飲門口啊，黃金滿屋啊，黃金滿屋，帶呢個啦俾你。係啊，連高要冇咩捨得咁喎你。啊！三年大大橋頭標就開正啊！原來又係呢個。下面要裝大杯俾你。恭喜舅公老爺咁婆奶奶，我高公台貴，恭喜呢下問啊花露牙香牙油牙飲個就滿口香牙。剩喺度啊！就靚嫂啊，阿三姐啊，有咩嚟啊？靚嫂，你日飲啤酒啦，飲茶先啦嚇。飲杯紅棗當然，國學當然頭前，買咗新屋又起事買。飲啊飲啊！喂啊，氹到佢啊，三姐。係。咧係問呢度。阿媽婆婆翻。咁我飲茶。喂，你大妹啊？提俾人咯，提俾你後邊。飲快到啊！年頭行到年尾，你行到年頭都揾呢個紅棗咁紅啊！你個細佬係壓你喎，你冇心肝係咁。阿姑爺捧一杯俾你個老襟啊！阿姑娘捧一杯俾家姐啊！喜事重重，五代又重堂啊！哇！喂，你飲得好快喎！帶上去。阿三姨丈冇行住，帶起一歲一歲啊！一帶起就三姨丈，你俾阿家姐踩住啦。咪帶住手手。哇！得啊，你先，睇下靚嫂俾咩？哇！靚嫂，靚嫂得靚啊，靚嫂。靚
手啦，犧牲大手，嘢成基羅通嘅，基羅通啊，金額咁遠啊，花好遠。9兩痛啊，比天咁高，比地咁長啊，天長地久啊！打財政部長唔係咁啊！到邊個？到我。家姐啦，三家姐、四家姐啊，四家姐。唔係，講住你啦，二家姐、四家姐啊，咁嘅金額啊，多揾啲冇乜用就走。大喜，金玉滿堂啊！嗱，同佢帶上去。做啦，帶住手先，帶住手先。由頭帶到落頸啊！誒，本級嚟叫啊，恭喜二家姐、四家姐啊！早日你翻去郎君啊！啊，俾你啊！幫我影張相，我行出嚟。呢度，嗰度，你咪翻去堅堅韌韌有緣有份啊！係好團圓啊！我哋而家就獎款收晒啦，好姑娘。後邊我收翻杯茶啦，好唔好啊？大麥啦喎。哦。Hello。我仲要攞呢喎。攞呢啲啊！攞呢啲佢就嘅。哦，多謝你咁話。攞食啫。阿妹仔，你呢度仲有一個阿蛋攞未蛋？蛋咧？阿芬嚟，阿叔啊，你出邊影個嘢攞翻嚟咯，唔差兩㗎啦，係咪睇人未食過啊？媽咪影相啊！你啲領導啦，呢度啊多過頭。你係咪？咩？我俾翻下你喎。
俾你爭啊！俾你爭啊！俾你爭啊！真係要真係阿仔啊！你點啊你？你啊2年點啊你？拎唔晒喂，點就中文未？拎唔晒啊！點曬佢啊？得，下剩下婆婆咧嚟啊！加多張凳啊俾婆婆。阿幫開料啊！佢影到一頭。哦。聽下有婆婆過嚟。得啦，先喂。得唔得啊？嚇？我唔過住咯，而家。你多張。得未啊？得係。未啊未。阿玲。未啊。明明。講下咯，得嚟先生都話，先影晒一個個位。得，搞掂。啊！叫阿婆婆啊、舅父嚟影一張啦嚟啊！阿婆婆一陣去坐啊，婆婆。仔，仔行咁遠嘅仔。你影㗎，你哋嚟影㗎。好啦，影啊！你周圍咁我要啊，啲鏡冇得咩做啊？放喺呢度。好啊！邊個俾手俾佢？打佢啊！幫佢，打佢啊！幫佢。影晒㗎嘛？開頭都冇嘢㗎，
慢慢行，大哥，慢慢行。哦，喺度先偷懶啊！偷懶應夠半啦。哇，咁靚女添前就拍照嘞，拍照的可以这样子，你知道吗？嗰度幫我影咗幾張相，而家興啲喎，你後影係興嗰啲喎。啊，相機。好啦，唔好咁用啦。好啦，好啦。隻龍喺呢邊啊，擺住啊，龍喺呢邊啊嚇。個花啊轉出嚟啊！轉出嚟個花筒出嚟啊！啊，龍足高照啊，龍鳳呈祥啊！搞啲。啊，有交俾我嗰啲啊，真係。姑爺姑娘交拜天地三福公禮，焚香一拜請，焚香二拜請，焚香三拜請。初開天地同古大王，太陰太陽，萬佛千官賜福門，神將軍門觀土地，桃花麻多，佛祖本天神佛眾位合請，大發天成皆有財運亨通啊！安大吉一齊敬敬啦！水新人天成皆有成龍之日，開枝散葉星財兩旺，圈滿堂富貴榮華啦！姑爺敬杯茶啦嚇！花開富貴啦，一齊敬一齊敬！紅草紅紅啊，萬紫千紅啊！滿天神佛一齊敬請啊！有福有祿，興紅到祿啊！睇下你啊！睇下有成都流咗。
拜請二拜請三拜請啦，請到關帝爺將軍、軍營將軍、周公將軍3位一齊敬請啊！今日你哋新人啊，花開富貴，大富又大貴啦！觀世音菩薩、眾顯觀音、觀音一齊敬請啊，金童玉女啦！敬茶姑爺，滿堂佛祖一齊奉敬啊，紅棗紅紅啊，入門萬紫千紅啊！一個啊，咁多個啊？新姑娘係130啊！攬啫，試一試攬啫。點執啦？執翻。一黃金滿屋130步步高升。行運百事成啊，步步更高升啊，重生有所欲啦！大少貼你啲金銀珠寶，你仲好啦，大少。123樓梯。好啊，燒啦。113啊，揾樓梯就得，冇喺當天平好得啊！我入咗喺當天發㗎。唔使你個得咗喺當天發都得，當天發啊！發得新姑爺、新姑娘3鞠躬禮。滿堂佛祖大吉又大利㗎嚇，金玉滿堂啊，年糕啊，步步高升啊，旺奶又旺財啊嚇，新姑爺入去拜見祖君奶奶3鞠躬禮啦。等下祖君老爺、祖君奶奶啦，我哋姑爺姑娘入門煮翻3幾味啦，茶香飯夠味啦，燒燉魚翅就晚燉燕窩啦，加大大細細豬魚肉潤啊，加肥豬肉潤啊，姑爺姑娘拜過祖君啦，入門啊旺夫君啦，敬茶祖君老爺到啦祖君老爺、祖君奶奶，空跌到幫我做了。陣間先，奶奶我愛同你攞下。祖君老爺、祖君奶奶一齊奉敬啊！姑爺姑娘拜發財地主3鞠躬禮，5方5土龍神啊，唐番地主、財神地主、前後地主、貴人地主啦，財帛星分5方財寶啦，財運亨通敬茶敬茶。前後地主、財神地主啦。影到我冇？影到，少你一份都唔得旺奶旺財啊！平安大吉啊！俾我扶寶先，揾佢影。最緊要呢啲啊！新姑娘嗰個化寶爐喺嗰度好好。5方財寶仲有點啊？財帛星君啊，旺財啊！財帛星君5方財寶啦。唐番地主、財神地主、前後地主、貴人。新姑爺、新姑娘3鞠躬禮。我玩完茶出嚟玩。龍2鞠躬，代代出英雄；3鞠躬，5代同堂啊！中門堂上歷代祖先啊！1代祖、2代祖、3代朝上，請朝上拜歷代祖先敬茶，太公飲茶。未砌到唔好怪啊！高樓從地起啊！添一添啊，500兒孫淨有添啊！今晚5點啊！5點半今晚喺譚公爺飲酒食肉啊！金銀珠寶嘅啲，有財有寶啊！長長種孖寶，呢啲係大神嘅，有餘有餘嘅，呢啲有情有情。新姑爺、新姑娘3鞠躬禮歷代祖先。攞利是俾你哋先。喺呢度。呀，冇啊。右前有銀行啊，後邊就開鐵廠啊。姑爺買鑽石就買金條啊。我俾2張。
朝上請，朝上拜，中門堂上歷代，一代祖，二代祖，三代朝上請，叫太公飲茶夫爺見啦。邊個公啊？太公老爺啊，你叫。嗰啲。朝上請，朝上拜，歷代祖先啊！夫爺嘅太飲茶，夫人一齊。太安人啊，你叫。朝上請啊！太安人啊，朝上請，朝上拜啦。咁係姑爺姑娘入門出入寶入出外寶外啦，方方遇貴人啦。年頭寶到年尾，月頭寶到月尾啊！開枝散葉，丁財兩旺啊！大富大貴啊！咁 friend 咧？姑爺大吉大利啊！姑娘大利。奶奶攞多兩個利是嚟先，奶奶攞多兩封嚟針俾你家公家婆啦，請嗰啲請晒歷代。朝上請，朝上拜，太老爺太安人啦。今日家孫啊，成龍之日啊，飲茶啦。叫你幫我貼落嚟嗰度啊！啲海南人夾㗎。你馬仔嚟咯，係喎。夾公飲茶，自己補埋去飲茶。今日叫好老婆啊！分房開夾公飲茶。係啊，大好少啊！呢人要太老爺。家公㗎。陪攞翻嚟。阿媽家婆。太安人朝上請啊！太安人你排第幾㗎啦？姑爺品啊，俾你聽，你阿婆聽話幾酸草啊咁樣啦。你第二嘅係嘛？今日個第二孫啊，成龍之日啊，土孫新抱啊，朝上請。奶奶請錯奶奶。奶奶你穿一對鞋去個新抱房位，嗰啲面巾就攞。嗰度影係呢度啊？影啱未啊？奶奶你前多少？嗰度唔使喐啊！好。阿姑娘同阿家婆穿起去，同阿新抱好斟酌咁穿。朝上請啊！老爺啊，今日啊，第二仔成龍之日啊，好新抱啊飲茶。姑爺姑娘，恭喜奶奶一恭恭再鞠躬啊！恭喜你先，恭喜啊，賀喜！恭喜啊，恭喜啊，又恭喜啊，子孫啊滿堂又滿地，恭喜奶奶執兩鋪中馬標，又買屋又買鋪啦！影一下隻白飲茶先講埋去，講埋去老爺啊，朝上隻白飲茶。今日個第二仔成龍之日，你見老爺飲茶。恭喜奶奶飲杯新抱茶，茶到肚，年尾有孫抱啊！阿媽飲茶。茶到口啊！年又到手啦。飲杯新抱茶，富貴又榮華。奶奶添一添，恭喜姑爺賺億萬千啊！再添再添呢個新抱入大壽啊！媽媽成就啦！食一糖果先食一龍眼，整個新抱入門有緣有份，紅棗紅紅啊，萬紫千紅五代又紅頭一陣先就係啦，而家朝上請，朝上拜啊，老爺。今晚5點飲酒食肉啊！你話西伴郎。新娘哥企出嚟。打個利是嘅老爺個利是。新娘哥唔該企出帶幾條嚟。何衛生。你前啲。啊！阿姑娘俾條何衛生嘅個奶奶啊，賀喜啊，賀喜！有屋有田又有地啦，奶奶嚇。俾利是得啦，奶奶。邊個唔使撥？你唔使撥，唔使撥。俾佢熱下啦。得咁企前啲你。
哇！見腳就差好緊。冇禮貌。你就唔使搣黐住。啊，奶奶啊，想帶金戒指俾個仔啦。啊，戴起啦。三哥。圓圓啊，翻嚟夫妻好團圓啊。三哥，睇呢度，睇呢度，靚妹度。唉，食睇咁穩冇。巴曬個口水。巴個手都攰。啊，奶奶又想做今年啊狗兩餸啦。啊，今年長長啦，翻嚟啊，魚吉祥啊，姑爺幫佢擺出今年。啊，有個金牌啊，金玉滿堂啊，翻嚟。財政部長啊！個生意發展啊，賺大錢啊，左手發財，右手順利，一本萬利。三哥身後行前啲。前啲。哦。飲茶啊，到好啊，大姑爺，咁睇過嚟㗎啦，單腳。係啊。大姑爺啊，到口。今日飲啲你新人喜酒，你飲雞酒食酒嘅，前得行埋揸車飲。停下先，揸車兩隻手。啊，大姑奶今日細佬成龍之日啊，飲茶啦請大姑奶。請啊！得啦，大姑爺俾利是得啦。啊，姐夫啊，寫支票啊，寫支票啊，寫7萬啊大姑奶飲茶啦好多好嘅。你買面咯，睇面咯。唔係而家睇嘛？跟用得啊，跟用得。俾你。好啦，得啦，大姑爺，得啦。跟住你科嚟啲。唔係咩？跟住新人都係你科。恭喜大少爺、大少奶，公公再公公，賀你年年大呀你，恭賀心馬喜，祝福一聲後你隨喜風山，一生有福有祿啊，有更多嘅運行，勁個祖先先。今日你哋係邊個？有埋啲財攞福嘅壽全都不利啊！到口茶到口新姑娘斟嘅新姑娘新姑娘叫大少飲茶，今日係咁樣稱呼啊！大少奶大少奶對你叫家姐係嘛？左牙飲過右牙香，右牙飲過滿口香啊！等陣先姑娘俾阿大少何謂俾大少奶何謂哎呀，你攞幾攞啊？跟住嗰啲嚟。我咁得，我咁啱阿姑娘好福氣㗎，搞心氣啊，有福有家有大少奶想做今年一啖三喜人啊！
過，幾日冇俾你咁樣嗰個啱跟得唔哥，得唔哥企前啲，企前啲。好。帶到3幾日，所有都快滿啦。五福臨門啦嚇，三姑爺、三姑奶又上日金額啦。啲人夠高。而家唔係三姑爺、三姑奶好嘅，阿姑娘何謂何謂？多謝多謝三姑爺。何謂何謂？得閒未啊？你代表你先生心俾。你恭喜阿二哥，你心想事成啊！哇，唔使兩個樣得我樣啊嚇！三頭到老恭喜阿二哥，整下祖先先阿姑爺咁啊！咁啊轉頭啲整下咪得咯，哦咁樣入咪得都有二數嘅，都有緣都有份整下祖先。唔使陪。唔使陪，你休息啊！三頭到老開始大年啊！恭喜二嫂有緣有份，到口啦姑娘，你緊要翻嚟你家和民，斟翻杯俾四姑娘代表，你到下口，有緣有份。呢姑日四姑娘，夫有緣嫂有份，家和萬事興啊最緊要啊！俾利是俾埋你講啦，何謂二嫂俾你啊！分分個紅包俾邊個？你嘅 B B， 袋住啊！叔叔俾啊袋住，唔得袋俾埋呢袋啊！會喎，咁緊要我標出嚟啊！俾過你嘅。有幾多錢蚊嘅？冚冇啊！而家冚有啊，樣樣有啊，冇講冇啊，冚有，樣有，你到你啊，冚有，冚有，樣有，我冇喎，冚有啦，冇有。大超家陣間俾咗你新人啊，欣影好好嚟啊！聽埋啊，跳好嚟。睇啊，慢慢睇。你靚仔啲咁，你戴嘅眼鏡又型啲。我冇型，戴鏡冇戴有型，真係都有型。入新房嘛，梗係你咁緊張入新房做咩？咁晚做咩啊？今晚小燈波啊，姑爺啊！你仔依家一直出入房，我想入去睇下間新房啊！你就喺度你哋聽到冇？冇嘢嚟，因為新人都聽到講咩冇，依家帶翻入房㗎。旁觀野清㗎啦，你哋知開有咩講咩你哋聽到啦，我又冇講啊！真係犀利嘅經驗就經驗得。我已經大個。嗱，呢度唔好嚟講喎。喺前面嗱起佢好靚喎。哦，有冇呢度？下二俾啊！兼土明啦，第二公子成龍之日，與歸之喜，天賜良言，白頭
頭到老，開枝散葉，丁財兩旺，兒孫滿堂，三福封禮啊！天成佳偶啊！好啦，有寶啊寶啊啲寶係嘛？阿個賓咧，個賓咧，買嚟邊嘅？等你啦。就買啲小寶寶啊！我先問做廠咁我哋我哋請三拜請啊！請到關帝爺將軍、關平將軍、周聰將軍三位一齊奉敬啦！觀世音菩薩、送子觀音、寶子觀音一齊敬請金童玉女，蓮花朵朵開，入門花開富貴大，富又大貴，三福封禮啊！周年皇上啊，步步高升，鳳寶鳳寶。關帝應該坐大鼓嘅，係啊，觀音就坐，你哋屋企又係咁嘅喎，應該坐大鼓坐就，一三行係啦，坐人啊，關帝係咁啊，或者一白，一起啊，關帝龍鳳呈祥，係啊，呈祥嗰個坐大仙嚟，嗰個幫我哋開講，我哋都冇講。揾食就係需要關帝，你做生意啊，關帝最緊要啊！梗係要做大嘅，幾年起先啦，唔係啊，我見到佢年起先啦，觀音係大細蚊仔嗰啲保你冚家，細數到嗰日我做咗，叫嗰個廟出嚟香港嚟搞，一定係要做大廟嘅，關帝一定要做大廟咧，就要先做大廟，係。嚟啦！觀世音菩薩個寶寶喎你啊，唔知道觀世音菩薩個寶寶啊！呢翻啲金銀珠寶觀世音菩薩。咩嘅？姑娘，俾啲寶寶。好翻你孖寶啦嚇！年頭生個。如果没有人，那谁也不会。
咁靚唔使攞鏡。唔係你攞嘅，我兩個攞嘅啫。哥俾我入去先啊！你都打食嘢先，得